希望改善佢哋嘅居住環境。識用係咪？呢個用得多，用得多啊就。你開咗又唔會淨係吹住你，又唔會淨係吹住我，成個睡房都覺得清新好多。OK， 好，唔該。咁呢部就大好多嘅。咁個水箱都大好多。我哋幫你拆咗啲電線，試一試機啊。好，咁就37.4度啊，都有啲熱熱地啊，可能即係屋企有啲焗啊。酷熱天氣咧對長者個身體健康都會帶嚟一定嘅影響。其實長者隨住年紀越大啦，佢哋嗰個好多反應都會慢咗，例如可能會血壓啊或者血糖唔穩定，加劇咗長期疾病嗰個惡化嗰個情況。但係可能好多老友記都會覺得忍啊，可能忍一忍就過啦咁樣，而唔選擇開冷氣，而因而咧忽略咗其實原來喺室內咧都有機會有熱疾病甚至乎中暑嗰個風險。透過俾一個溫度計佢哋，同佢哋講翻，其實室內最理想嘅溫度係低過攝氏28度，而嘅濕度咧係低過70%。你即使佢覺得我唔係真係咁熱喎，但係如果當望到個溫度過28度啦，其實都真係要做一啲消暑嘅措施。油尖旺區